頭先睇過張家嗰邊咧，就大家見到我身後呢個建築啦嚇，就係昆侖後街。我哋之前都拍過一段視頻嘅，咁就喂，百萬哥，喂，咁巧啊，咁啱啊，過嚟拍啲乜嘢？過嚟睇啲乜嘢？過嚟睇下呢個馮氏故居，馮耀興嘅故居。係偶遇啊，百萬哥。呢邊有啲咩故事啊？呢間係馮耀興咧，佢嘅主人以前嘅主人咧係利豐集團嚟嘅，以前喺香港上市，而家後尾私有化咗嘅。哦，利豐集團嘅創始人阿馮耀興嘅故居嚟嘅。間屋好大啊！頭先睇過介紹，嗱我哋呢度由頭行到落尾望唔到篤，望到紅色嗰間屋個篤咧，都係佢個屋嘅範圍，3進3出啊！咁當然而家就政府用咗嚟做一啲辦事處同埋佢個消防隊啦，養老啦，養老院係啊。好似話6000幾方嗰個即係佔地。馮耀興咧，佢個生意以前喺623路嘅，我而家冇咗623路188號啊。第一間好似話係李彥峰係嘛？李彥峰係啊，同佢一個拍檔李道明啊，即係用佢個兩個人嘅姓氏咧做嗰間公司就利豐集團。抗日戰爭1938年嗰陣時候就走咗去香港，好似冇過幾年咧，阿李道明嗰啲股份咧就賣埋俾阿馮氏咁啊變咗馮氏集團。咁而家都經營到第3代啊！我哋成日聽到香港其中一個富豪兄弟啊，馮國經、馮國倫啊，就係佢兩個孫啊，第3代咯。係啊，佢學生人嚟噶嘛，學生人咧就去喺學生佢個鄉下嗰度起咗間叫做馮耀興夫人紀念學校，應該仲喺度而家，就周圍紀念馮耀興兩公婆嘅一間紀念學校。咁啱我就想問啦，呢個好似同嗰啲磚又唔同咁嘅。好少有嘅。嗱呢啲咧，呢啲馮即係呢啲磚咧，我哋睇過佢個馮咧，呢種就係清朝時候清朝起嘅，即係啲青磚屋，就係我哋叫做早青磚啊。咁啊晚青磚咧，頭先我哋入嚟嗰啲係咯，用嗰啲白色灰沙嚟做嗰個馮嗰啲咧，就民國時候起嘅。而且啲磚冇咁靚，呢啲係清朝嘅技藝啊，啲工藝啊咁緊要啊。係啊，同埋你睇下用啲花崗岩做地基，石腳青磚燙到滿，標準嘅。其實咧，當年而家我哋喺香港見到一啲上市又好，唔上市又好啊，一啲百年嘅品牌嘅老字號嘅公司咧，佢嘅創始好多都係從廣州呢邊過去嘅。咁全廣州咧個商業環境可以同上海媲美嘅。咁但係香港、澳門以前唔叫乜嘢嘅。我哋嗰陣時候有句俗話咧，叫做廣州城、香港島、澳門街啊。咁你睇佢個名稱，你就知道佢喺當時嘅江湖地位啊，城街島啊。咁其實我哋見到呢啲咁嘅有錢家族咧，洋務運動時期啊，好多洋人喺呢邊做生意啊，已經即係造就咗好多富豪啦。咁頭先你應該走咗去嗰個龍溪首約嗰邊，係啦，啱啱拍咗嗰間嗰邊潘氏啊，係咯，伍氏啊，咁佢哋都喺19世紀初期已經係發家嘅兩個家族。咁但係咧，嗰兩個家族活絡咗100年之後啊，其實呢一個地區嘅龍道尾地區咧，都係當時有錢人聚居嘅地方，即係一直咁延伸。我諗喺龍溪嗰邊行過嚟都要10分鐘咯，係咯，諗下10分鐘行幾遠，咁啊成片都係屬於當年嘅有錢人聚居嘅地方。咁啊格局啊，佢呢間屋啊真係氣派喎，成條街得2個門牌。係啊，呢度其實呢個後尾嘅啫，後尾添，3號後尾設嘅。咁呢度其實得1號就係佢成條龍興到成條咩？到後邊嗰度都係佢哋喎，成條天慶里都係佢，係啊。應該後邊一片都係。利豐公司而家發展到今時今日，仲有啲乜嘢業務係發展緊咧？我哋廣州嘅嚇，廣州我哋見到 OK 便利店咯。OK，聖安娜餅屋咯。係。咁然後你去友誼商店男裝部，你見到嗰啲西服咩 Leo 啊、古傑斯啊、都本嗰啲，咪佢係喺意大利收購翻嚟嘅牌子咯。咁其實利豐做得好大嘅。咁後期佢喺香港係老牌上市公司，私有化作即係馮氏集團。咁佢嘅當時頭先講到啦，嗰個姓李嗰個拍檔李道明咧，就因為退休關係，1942年就將啲股份賣晒俾馮耀興。咁喺香港賣㗎，冇辦法啦，戰亂咁我諗我認第2，冇人敢認第1吧。